我想同你講一樣嘢，出軌呢件事真係唔係一句我以後唔敢就可以抹得一乾二淨。如果有個朋友成日都問你借嘢，最後偷走你最重要嗰樣嘢，你仲敢唔敢打開門俾佢入嚟睇啊？感情其實一樣，有人犯錯唔代表佢永遠冇得救，但係佢願唔願意去真心去面對一樣嘢，願唔願意去付出，去幾多去修補呢樣嘢，呢件事再決定佢會唔會再犯。有好多女仔咧魚仔軟啊，係對方一句講一句説話就係我以後唔敢啦，佢就即刻想原諒佢，即刻去翻轉頭。但係佢心入邊咧，其實嗰種驚、嗰種不安，其實一直喺度冇消失嘅。你問我值唔值得？講真話，只有你自己先心底先知道。如果你而家仲卡住喺度，仲分唔清楚咩叫心痛，咩叫心軟，真心咁樣去想繼續落去，其實你唔需要一個人撐啊！你可以預約我1對1免費諮詢，我會陪住你一齊睇清楚究竟你想要啲乜嘢嘅。關注我，我係 Monica。